你好，今日同大家 share 係一個觀點，點解要遠離認知低嘅人？你同佢講問題，佢聽到嘅係你嘅抱怨；你同佢講事實，佢聽到嘅係你喺度質疑緊佢；你同佢講道理，佢聽到嘅係你嘅偏見；你同佢講方法，佢聽到嘅係你喺度教育緊佢；你同佢講邏輯，佢聽到嘅係你嘅情緒；你同佢講建議，佢聽到嘅係你嘅意見；你同佢講期待，佢聽到嘅係你嘅喺度指責緊佢。你同佢講復盤，佢聽到嘅係你喺度分緊佢嘅舊賬；你同佢講因果，佢聽到嘅係你喺度詛咒緊佢。講你又唔聽，聽又唔明，明又唔做，做又做錯，錯又唔認，認又唔改，改又唔服，唔服又唔講。咁你想我點啊？你有冇睇過邊一個活得好開心嘅人，成日喺度指責其他人㗎？你有冇睇過邊個活得通透嘅人，成日都喺度爭對錯㗎？你有冇見過邊個內心富足嘅人，成日喺度否定緊其他人㗎？幸福嘅人，每個人都係忙緊自己嘅生活啦。只有內心貧窮嘅人，先至會執着於否定同埋指責他人㗎。快樂嘅人之所以唔苛刻，唔係佢睇唔到瑕疵，而係佢哋嘅目光始終都係睇住光明。江山易改，本性難移。狗始終係改唔到食屎嘅。道不同，不相為謀，各自安好咪算咯。大家有冇睇到啲牛屎龜玩屎玩得咁開心，啲狗食屎食得咁滿足，你又何苦去打攪佢呢？你明明知道3721，點解要同一個認為3724嘅人死撐呢？唔打你，打邊個啊？有個講法就係，當呢一片土地不再適合生存嘅話，你就唔好再喺度執着緊，繼續落去，走吧啦！走唔係背叛故土，而係生命本能嘅求生，唔係逃避苦難，而係換一片天地重生。願你富足而快樂。